講翻頭先有個人提出一個標題咧，我好想講嘅，但係而家突然間 miss 咗，唔記得咗。究竟有咩啊？啲人點解咁憎劉小麗啊？咁啊，真係要問下監製啦。因為監製咧喺配票底下咧，佢不幸咧就投咗票俾劉小麗嘅。咁咧 DQ 嘅時候，我就同佢講，我話啊，你求人得人，你又選揀個第二個，遲啲真係。咁至於點解咁憎咁多人咁憎佢咧？嗱，以我所知咧，其實我對佢咧就冇乜特別嘅感覺嘅，又唔係特別中意，又唔係特別憎。但係聽啲傳聞咧，而係真嘅話咧，咁相信我都會憎佢嘅。原因就係咧，佢好多時咧未選立法會議員之前咧，都喺社會度想搞一啲對社會有益嘅嘢啦，例如爭取一啲低下層嘅權益啦。咁佢呢一種心咧，我都欣賞嘅。咁但係咧，成日揾人做咗啲嘢咧，就唔找數。即係譬如幫你拍條片啦，收平啲啦，收2萬蚊啦咁樣。即係我舉個例啊。咁後來咧拍完之後咧，唔該晒你啊咁樣，之後冇找數啦。咁我亦都有懷疑咧，即係因為有好多宅撚咧，我都識好多啊，啲行家咧，即係俾啲好温柔嘅女士嗌嗌西西咧，佢就不顧一切咁樣報人價好平，甚至講過半句，算啦唔好計啦呢啲嘢咁樣。咁人哋就話唔計又唔得嘅，你開張單啦咁樣，跟住又冇開單咧。咁跟住咧，至到嗰個温柔過去咗之後咧，佢又開始要追數咧。咁嗰個人咧，可能又覺得哇，你當時又咁冧，當時又咁瘦我以為你唔收錢添咁樣。即係呢啲嘢你又唔講清楚咧，喂，你出咗張單，佢俾咗錢你再捐翻俾佢，另外一回事啊嘛。即係我覺得有呢啲情況嘅，即係親眼我都見到。即係唔係講劉小麗啊，即係講呢啲咁嘅 case 咧，我真係見好多啊。因為我啲舊朋友咧，佢都係咧同一單 job 咧，我可能叫佢幫手咧去收我5萬蚊咁樣。哇！但係有個學生咧，因為咧畢業個功課咧要拍一條 doc 咁啊80餅 DV 咧就要你幫我 rip 嘅，就喺裏面剪翻120分鐘出嚟，屌佢收人8000蚊！我你話呢個親身經歷嚟嘅。咁至於佢之後可能對嗰個畢業嘅學生冇興趣之後，佢又會呻啦。喂，屌做撚死人咩？80餅 DV 喎，大佬咁樣。咁我真係的確係見過啲咁嘅情況嘅。咁劉小麗呢個 case 咧，我又真係唔敢講係咪。咁但係以我嘅感覺咧，同埋劉小麗，我同佢傾過一次電話嘅，因為我嗰陣時搬屋咧就有好多家私啊，好啱佢用嘅。因為我有個朋友幫佢做義工嘅，咁咧就話小麗嗰邊個教室要一張咁嘅台，你不如俾佢啦。我冇問題，咁幫到佢梗係想幫啦。咁我聯絡咗佢，留咗言啊，留咗 WhatsApp message 俾佢。佢至到我搬咗去嗰邊已經買晒家私咧，佢先至覆我話幾時可以攞啊？屌大佬，即係我總之我搬埋去你嗰度啦，係咪先？咁即係咁樣交過一次手。咁佢喺電話度講咧，就真係好温柔嘅，同埋即係多謝前多謝後嘅。就算我俾唔到佢，都多謝我好多次嘅。即係佢係俾人嘅感覺唔差嘅，即係 in person 嚟講。咁所以點解後來會俾人話走數咧？我相信以我做人咁多年嘅經驗咧，都係因為呢啲原因咯，類似嘅。